等咗2-3年啦。梁生依家終於有啲時間去揀佢自己啲家私。依家大包細包嚇，夜晚黑即係啲快遞師傅真係約咗好耐時間，一直都冇時間送上嚟，好多嘢。等我哋聽日睇下安裝師傅整埋佢之後，睇下成間屋嘅效果先。我發覺咧行到邊度咧都有啲新疆啲烤羊肉嘅喎嚇。嗱，呢度咧就係合正東部灣夜晚嘅景況啦。咁家陣咧就係夜晚嘅8點47分，即係9點鐘未夠。呢兩晚咧係會有少少凍，咁啊，其實咧就今晚都冇諗住點拍片嘅，只不過就帶大家欣賞下，即係從合正東部灣到十里人灘4期啦嚇，因為我轉頭就要翻喺屋企攞嘢，咁就其實睇翻嗱夾蝕㗎啦，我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即係我哋實事求是啦，係咪？但係嗱，你睇翻夜晚住嘅人咧，都唔算話好少啊。當然你話高密度咧就唔至於嘅，因為你要分清楚呢度係旅遊度假區、文旅區，所以退休養老同埋過嚟呢邊度假嘅人係作為主力嘅，佢唔係剛需喺呢邊翻工翻學嘅。所以其實網上咧一直有啲朋友就成日會話呢邊一棟樓冇住幾多個人。其實你知唔知成個十里人灘總共有幾多戶人啊？呢一邊如果據有關嘅數據統計，從1期即係包括嗰個水藍天、海雲天啦同埋觀山海啦，一直到6期即係維港半島啦，包括山林海啦到呢個合正東部灣，總共6萬幾戶人啊，老細6萬幾戶啊，唔係6萬幾個人啊，6萬幾戶，你就算啲斷估呢邊有30%人喺度住，都差唔多18000幾戶，18000幾戶平均一個人屋企，我唔算我一家3口啦，一家2口人，咁你計下條數，3萬幾人，3萬幾人嘅話唔算少啦啩，係咪先？所以其實有啲嘢真係要拗贏冇意義關鍵係你自己中唔中意。我哋追求嘅係自己喺呢邊居住嘅舒適性，而唔係同人哋去比邊度旺與唔旺。旺唔旺呢邊嘅街道有嘢買有嘢食，跟住街市多人相對嚟講佢個消費又唔算話好高，咁就 OK 啦。最關鍵通勤方便老細，係咪先？關鍵點喺呢度咁依家咧就夜晚從合正東部灣呢個大門口一直往海邊嗰邊方向行，你就欣賞下依家閒日嘅時光，呢邊嘅街景同埋呢邊嘅人流嘅。因為咧，如果今晚唔係即係相對翻冷嘅情況之下咧，好多啲即係居民咧喺呢邊就沿住嗰個海堤邊咧，會進行一個散步啊！呢段時間各位要自己注意着夠衫最好出行戴個口罩啦。咁因為呢段時間內地嘅流感係好嚴重嘅，就呢段時間亦都係高發期啦，所以最好出行嗰時戴個口罩穩陣啲。因為如果從羅湖蓮塘黃背嶺過嚟嘅話咧，十里人灘啲通勤啲大巴咧係比較多人嘅，尤其朝頭早咧9點10點鐘嗰班車有時會塞到爆所以喺呢一邊即係同大家溫馨提示一下啦。其實嗱，睇翻從即係合正東部灣呢邊往十里人灘方向行咧，呢條街咧雖然係比較靜但係都有路燈外圍咧都有好多嗰種旅遊景觀區嘅嗰種即係嗰種感覺啦。嗱，呢邊咧就係合生海嗰一號呢個盤咧就真正住嘅人就真係唔係咁多啦，因為呢邊個盤咧就樓宇就冇咩生活配套嘅之前我有拍過嘅，如果有留意嘅朋友就應該知。山頂嗰邊咧就係啱啱我都睇到嗰個大平層嗰層即係190幾方、211方嗰啲大平層其實都有幾戶人住咗入去㗎。因為你要知道佢係2梯3戶㗎，一層只有3組人居住所以其實你唔好話呢棟樓少人住或者點，你要睇翻佢樓宇密度高唔高先唔好去單一個去評估。其實我都話啦，買唔買、租唔租唔緊要，真係唔緊要㗎當然你揾人嚟去租咁呢樣嘢係你嘅資源，錢係你嘅袋㗎嘛。我唔會話夾硬話叫你訂或者買之類啲嘢，但係關鍵我哋以事論事係咪？
該評價嘅客觀啲，唔好太主觀去意識判斷呢個單位先啊。嗱，呢一段路咧就比較冷清啲，因為冇咩商業配套，但係咧大家見唔見？如果晏晝有經過朋友應該知啦，呢個位咧就飲咖啡嘅，可能經濟低迷啦，或者係老細嘅興趣愛好啦啊，一部咁就即係擺咗好多啲飲咖啡嘅啲即係機器，咁就夜晚即係其實從晏晝啦，基本上從晏晝1點鐘到我唔知點解，因為有時咧喺大灣同埋維園嗰邊過嚟嘅機車道咧，即係有時我上次講過嘅，夜晚11點鐘到附近咧就會嘭聲嘅嚇，咁啊可能會開到呢個位置飲咖啡，跟住或者呢種就係即係呢種舒適嘅人生啦。我體會唔到啊，又唔好算乜錢，就係咁。嗱呢條橋咧就係維港半島嘅嗰條橋，所以依家上咗橋墩之後咧，我就帶你睇翻維港半島嘅人氣 O 唔 OK 先啊！喺呢邊居住咧，其實講真啦，好多人係中意安靜啲啊。當然唔係嗰種冇人嘅無人區嘅靜，而係嗰種人唔會太多嗰種寧靜。嗱，正前方，我睇下算唔算大個鏡頭俾大家睇翻啊？嗱，你睇翻呢啲燈火，閒日啊，今日係12月3號，嗱，見唔見到呢個211方190方吧？好似係啊，呢單位住啲人多唔多啊？兩梯三戶啊！我講清楚係兩梯三戶，跟住呢邊亦都係啲即係大積嘅，好唔 OK 啊？多唔多啊？有版戲噶嘛，有得睇噶嘛。外圍個海面咧就好寧靜啦，啊黑面濛濛，但係咧就街景咧即係生活即係嗰種繁華嘅。其實從前邊呢個位置去望翻去咧，就可以睇得到一辣嗰個海景單位住啲人多唔多啊？嗱，見唔見到啊？嗱，我就喺呢個橋墩位嗰度側邊停低俾你睇啦。嗱，最前方嘅位置呢邊呢一位啊，呢個就係嗰個華潤小景灣啊，睇下。嗱，呢啲着一燈嘅都係住嘅人嚇，冇拗啦，冇意思㗎，係咪？嗱，呢邊咧就係維港灣啊，長沙灣，跟住呢邊咧維港灣上高啲半山單位啊，跟住呢邊嗱，見唔見到啊？其實 OK 㗎，唔算差，唔算差，所以都算係咁啦。不過其實我真係講真，我唔中意去太多比較，因為其實你住喺呢度，自己住得舒服。有幾個啱嘴型嘅朋友一齊吃吃喝喝啊，傾下往事啊，傾下未來嘅計劃啊，或者即係大家中意踩下單車跑下步嘅，咁啊幾好係嘛？生活環境其實人生無非就係咁。呢邊太多即係啲壓力，因為始終家人都知啦，夜晚9點鐘，基本上依家翻最多嘅就係啲即係入住嗰啲大景嘅冇咩睇啦，即係都閂晒。The next day，之前都拍過梁生嗰間屋，一直都未有入家私啊。呢段時間開始慢慢入手啦，即係佢係唔急嗰個人嚟嘅，而係要更多減自己嗰種啱心水嗰種即係 style 嘅嗰啲家具。依家大家睇到啦，呢啲木櫃呢啲榫卯結構嘅，一睇就睇得上眼㗎。同街面賣嗰啲2、3千嘅唔同啊，即係齋呢一嚿嘢好似都差唔多成唔知係7、8千蚊嘅。跟住啲木好實，淨係一個咁嘅櫃仔，要一個人好辛苦先抬得喐。如果假設係按照翻即係以往我哋自己買啲咁高嗰啲櫃咧，我一個人都輕輕鬆鬆可以抬嘅。但係呢櫃真係好實淨，
即係而且啲工藝咧做得都 OK， 唔算好頂級，但係作為家居用嘅話，我相信即係10零20年問題唔大嘅呢啲櫃啊。跟住係咩南非黑胡桃木啊，木板係唔同嘅，根本就即係嗰種好實、好厚實嗰種感覺。啊，到時咧就全部 set 晒好，搞掂清潔，再會拍一輯俾大家睇翻呢個效果。嗱，包括呢啲木啊，呢種木板係好香㗎，好香嗰種木板嘅味道啊，唔係我哋依家現時聞到嗰啲咩甲醛味啊，老老實實真係有句講句嚇。所以其實即係如果假如係即係講真，生活上面係亦都有分好多要求啦。如果假如你話冇乜所謂，求其簡單啲嘅，咁其實1、2千蚊嘅床都有。好似呢啲成套床件好似係9000幾吧。嗱，呢啲木咧就係方木啊，早期嘅原色。你如果假如睇翻依家現時好多即係啲做定製櫃啊之類啲嘢咧，佢係貼咗嗰啲木紋紙嘅啊。即係相對嚟講係，即係其實咩情況費事講咁多啦嚇，即係大家心知肚明就係咁啦。其實我覺得個 view 好靚嘅，而且咧即係確實講真搞得係幾正嘅。咁啊有啲朋友就會問翻話 party room 咁即係我唔知點答你喎。家私未擺，你肯定好多嘢諗。啊嗱，你睇翻呢啲基本上係復古㗎，咩南非胡桃木好實淨，啱啱抬嗰陣時好貴重，真係好貴重。啲膜咧，啲開光儀式咧就肯定俾業主自己去做啦。咁我哋啲做 agent 嘅只係負責幫手跟呢啲單去搞掂晒你想要嘅嘢。呢間房依家係即係可以翹起個尾板放嘢嘅，你睇啊，仲差咩咧？電視機櫃啦、電視啦日常啲即係居家擺設啦之類啲嘢。就其實就好多嘢就慢慢成型㗎啦，啊屋苑好唔好？唔係話你直接買翻嚟得㗎，你要自己執㗎。每個人嘅需求點都唔同，係咪先？所以其實我一直建議大家揀翻啲吉屋嘅原因就係咁樣情況啦。好多時你自己可以校㗎嘛，嗱，淨係台水機11000到啊，淘寶買嘅，自己去睇。啊，呢個雪櫃 Panasonic 12000啊，出邊咧嗰個大眼雞係一個烘乾嘅，一個洗衣嘅，9900幾。呢張床好似差唔多7000幾蚊吧。你可能話人哋係即係買貴咗，但係你自己買你就知道，一摸上去手個質地同埋個重量絕對 handle 得到啊。好嘅，好翻去做嘢，清埋啲垃圾，拜拜。了解咗咁多，點個關注先嚟。